如果感情太激動又唔得噶嘛，嗰一段戲係啦，即係要好專心翻去個 action 度，究竟我係呢場係講咩？我要做啲咩先咁樣，即係唔好分心咯。咁我自己都有分開自己，然後聽下歌啊，係啊，就係嘅。咁你腦裏邊當時預備埋位係諗緊乜嘢？係諗緊葵芳自己嘅故事，定係好似譬如張曼玉都講過，佢會將自己一啲唔開心啊、屋企啊嗰啲個人情感或者擺落去嘅角色度，等自己更加有嗰個情緒。你有冇咁做咧？係啊，同張曼玉一樣啊！我同張曼玉係張曼玉都係講，佢都係咁樣㗎。有陣時都要諗下，即係阿媽啊、屋企人啊嗰啲，即係嗰啲即係嗰啲唔開心嘅嘢咯。我係啊，坦白講，因為始終我唔係串連咗咧，好難你。如果你真係要代入葵芳咧，我諗我要坐喺度半日咯，因為我要由我3歲嗰陣時開始諗起啦。咁啊，最折衷嘅方法就係我自身嘅經歷咁樣，咁就最容易投入，因為最 connect 到自己就係自己本身嘅嘢。咁就我係諗我自己嘅嘢啦。跟住咧，其實你有嗰個 touch 到自己嘅時候咧，然後你要即刻即刻翻去，好，呢場係做咩？你唔可以用晒自己喎，明白，又歪㗎咯喎，係啊，冇錯，又太可能濃烈或者係啦，唔可以咁沉迷喺自己嗰度嘅，你要出翻嚟嘅咁樣。咁個位都 challenge 嘅，對於我嚟講，但係要好專心。係，咁你諗緊乜嘢咧？係失戀定屋企人嘅嘢？係屋企人，係啦。咁啱我都有屋企人病嘅經歷，係啦，明白。咁所以就又要擺，呢個拿捏好難。好啦，咁埋到位，阿子華有冇同你講乜嘢咧？即係當然佢嘅心裏面暗係希望你加油啦，因為對佢嚟講，佢都明白葵芳嘅篇幅係好有限嘅，一嚟就要做呢一個咁樣嘅感情戲咧，其實唔容易嘅。佢有冇俾啲咩鼓勵你或者係幫助你？有，就係我有問，哎呀，可唔可以同我對一次啊？因為我要即係好熟咗先，即係熟一熟個 feel 嗰個對白係點樣先咁樣。咁佢都好好啦，佢又同我對戲，然後埋位嘅時候，其實佢係一個鼓勵嘅眼神，佢冇多講啲咩嘅。其實係咯，佢都唔需要去講啲咩説話，因為其實我諗佢都係相信對手咯。我諗佢都係選擇，同埋佢都唔會覺得對方係新人，即係需要係咯，唔需要啲咩，但係大家都係演員，佢俾我嘅感覺就係咁樣，大家都係演員，都嚟得拍就專業㗎啦。但係佢都會有一 action 前埋位，佢都有一個好嘅眼神，俾到我一個安樂，同埋成個拍嘅過程都唔會覺得有高低之分咯。係啊。我了解你呢個高低嘅意思，即係因為現場好多人啦，即係你覺得阿子華都其實個人都係好易相處。係啊，好易相處啊，就算 Sammy 都係。係啊，呢個特別係我唔知啊，即係呢個團隊就係冇高低之分咯。所以我哋全部無論係咪主演配角都好，我哋都玩得好融合。好啦，我想問，咁你演呢一場感情戲嗰陣時，而家你話係大雨之後嘅一個而家見到嘅成品就係呢個 take 啦。咁係究竟係咪好快已經完事，定係子華或者導演都有俾啲指示你調教一下咧？有，其實係唔同嘅 choice 嚟嘅，純粹係因為我試過一個 version 係太早喊啦，太早喊，然後但係對我嚟講咧，我講廢 can 嗰句係好觸動啊，好觸動啦，但係要忍住，即係導演嗰個指示就係其實要係歡，你聽到歡歌真係應承佢會借錢俾你，嗰下個情緒先出就好好多。而見到我而家個成品走出嚟，的確係，即係你講爸爸嘅病，當然好傷心。但係去到嗰一刻，即係歡哥咁樣嚟到幫你嘅時候，你再疊加咗一個另外情感上去，嗰個就爆發。係啊，嗰個先係重點咯。原來嗰個位先係嗰場嘅重點。但係我自己會用感情用事啊，即係一講屋企人嘅時候就會好容易觸動到，但係即係都係一個挑戰啦，即係都要忍住，然後翻去，其實件事我仲未哀到歡歌啊嘛，咁你要唔好感情用事住先，阿 K 係啦，唔好有把聲音喺度，你咪自己講嘢。係啦，未得啊，歡歌仲未 OK 啊，佢仲未俾
肯借錢俾你，未俾你喺大龍鳳出現㗎。係啦，但係一到哇，佢真係幫我，佢信我啦，因為佢 challenge 我啊嘛，佢信我啦，嗰下會覺得哦，好感動，好感動。咁我想問，如果我喺現場咧，我相信我會暗暗地會有掌聲。我想問雖然你好似自己讚自己唔係咁樣啊，你客觀地，當你做完呢場戲嘅時候，周圍嘅人包括導演啦，包括子華，俾你個反響都應該好滿意係嘛？係啊，我最記得係特別係監製 Ivy Ho 佢有特登走過嚟同我講話 good job，嗰下我係大驚，即監製都同我講 good， 咁應該係 good 啩？你都仲有啲懷疑自己係嘛？懷疑，因為現場又冇乜。大家都係拍嘢喎，冇多情緒啦。係啊，同埋始終電影係第一次接觸，我唔知係點樣，因為舞台劇就係面對面觀眾，好快直接反應咯。而佢哋觀眾嘅氣場，我係會感受到㗎嘛。但係拍嘢就唔係，咁就有啲唔知啦。好，咁你有陣時咧，我自己做完一個 job 之後咧，我又會回想翻，我做得好唔好？呢個對 K 嚟講，可能係一個人生中其中一個好重要嘅 job。你做完之後翻到屋企有冇午夜夢回？其實我咪應該咁做，我咪可以做好啲。有冇呢啲咁嘅情緒湧現咧？而家冇啦，但係我反而係拍搞笑嘅部分咧，我會翻屋企喺度諗死啦，現場好似冇人笑喎。係啊，同埋哎呀死啦，有啲 take 好似我覺得 OK， 但係導演又唔係嗰個 take good take 喎，即係會有呢一啲諗法咯，但係我最尾都係選擇相信剪接，相信導演。嗱，我想話一個最初步嘅見證成功就係導演將你嘅鏡頭剪落預告嗰度，可唔可以咁講啊？因為你知咁得嗱，當然你梗係有啲主角對卡士要照顧啦。咁但係即係你係其中一個冬日嘅 E.G. Girls， 咁好多 E.G. Girls 㗎嘛，Girls 有啲可能會中意呢個，可能中意嗰個。見到自己預告出現嗰刻，會唔會都有啲初步印證成功？有覺得仲要係出完 logo 再出，係啊，我會覺得似乎幕後嘅工作人員都滿意自己嘅演出，咁都放心。嗰次我哋夜場都係啊，你記唔記得播預告啦？跟住你一講四捨五入咧，跟住呢全場都有反應啦。呢啲對白全部都係根據劇本嘅，你自己冇加任何嘅意見。係冇啊！嗰場我唯一加嘅就係多謝峰哥俾機會我喺冬日呢個夜總會，即係我係亂噏咗一大堆啊！一開始係佢哋俾我講成篇文添。咁你講下，我想你講下少少，我睇唔到嘅花絮。係俾我亂講噶咯。冇問題，你講啊！多謝峰哥俾機會我喺呢個冬日嘅夜總會嗰度可以發揮到我自己嘅精神。我自己真係好中意即係喺呢一度發展一下我自己作為夜總會小姐嘅一個事業。我覺得冬日呢一度打扮好靚，就裝修就好靚，真係好適合我呢一個花瓶喺呢一度發生。夜長夢多，忍唔住笑。你自己講嗰時，但係嗰時現場好冷靜嘅，即係你話啲現場觀眾冇，但係工作人員冇笑。有佢唔 cut 機啊，跟住之後導演就土地快 cut 佢啊，快 cut。土地真係冬日夜總會嗰度好 cut 啊，係啦，唔好俾佢繼續講落去。但係你嗰個即係四捨五入嗱，你戲裏邊咧就19歲啦，跟住然後佢哋咁啊，大家19歲咁樣。其實你教咪講你而家幾多歲啊？我29歲，即係都係四捨五入，算唔算？四捨五入19啦，19啊，10年嗰個1字，一好近2啊嘛，一近2咯，2約咗佢1，即係笑爆全場。咁其實即係嗱，你嗰個造型咧，係你點樣去即係髮型、化妝師、服裝同你搞出嚟嘅？係，係啊，佢哋係有參考嗰一個舊時嘅明星，記得咗叫咩名？即係嗰個頭，嗰個選美嗰一場嗰個頭咧，短短地嘅大波浪嘅，嗰個係參考咗一個好 old school 嘅一個造型，係美術部嘅功勞啦。即係佢對住張相咁樣嚟，對住張相整啊！佢哋個妝都係啊，所以你都認得嗰個佳麗嘅當時。係啊，仲有個鼻影啊，各樣啊咁樣。
咁然之後個造型咧，其實咧我係有一個階段性嘅變化嘅，因為葵芳呢個角色會越嚟越正常，佢會越嚟越融入到大家呢個中日嘅圈子裏邊，係啦即係唔好咁自己去發揮呢個嘢。係啦，因為始終我諗老細都唔係好滿意我本身嘅打扮嘅，即係太誇張啦咁啊撳低翻嗰個程度，咁但係其實都係比隔離嘅女仔濃烈咯個妝，係啊。但係我想話你有一幕咧，真係其實唔早劇透啦，嗰個剃毛嗰個上面，嗰個又係笑到你淨咁。其實你講嘅嚟一 pair 啊，其實咧，因為我估阿葵芳咧喺呢班女仔裏邊咧，其實你都有啲群戲成咁出現嘅。但係其實我哋唔係好覺，同埋喺個電影，因為唔係 focus 你，係一 pair 到突然間你嗰個動作咧，大家已經爆笑啦。嗰個真係導演醒你喎，真係我覺得。哦，嗰個位就係其實導演個 direction 就係大家喺休息室度做嘢啦，咁樣咁我咁有咩做啊？咁個個都化妝，咁我睇下啲道具有啲咩道具可以揀啊？有剃毛刀，咁我冇理由剃眉㗎。咁而我又覺得好正常啫，一個小姐喺出場之前會大龍鳳喎，你唔剃乾淨啲毛，我係覺得係正常啲喺屋企剃嘅，應該就唔係化妝階段。但係個化妝台有喎，係同埋葵芳係會做呢件事嘅。係啦，我就係覺得佢都唔係正常嘅思路嚟㗎啦，即係佢唔介意核突嘅，應該係啦，佢應該會喺呢個時候選擇剃嘅。係咪咯？同埋可能你又加上佢又要照顧爸爸探病嗰啲啦，可能平時都要打啦，自己啦，係啦，咁都好多理由。但係嗰下你一聽到嗰個鏡頭咧，突然間已經笑到爆嘴啦。好啦，咁頭先你講 Sammy 同 Sammy 合作係點？可唔可以講多啲佢嘅有冇咩小故事啊、難忘嘅片段時刻咧？我同 Sammy 喺夜王就少啲對手戲。其實就係一場佢突然間有個 V 姐殺入嚟，同我哋講話冇㗎啦，以後唔行大班制，行公司制嗰度，係俾佢超流利、超有自信、超有型嘅演繹，即係哇咁快搞掂咗啦！真係一兩個 take 咧，然後佢係所有佢好知道每一句係俾呢邊眼神，然後做咩微表情俾呢邊。即係佢係所有嘢係精準而唔突兀咁樣，好快就呈現到出嚟。我係覺得哇，呢啲係真係前輩啊！影后級嘅演技啊！係啊，佢除咗演技，仲有技巧，即係嗰個技巧係拍攝上嗰個技巧，我覺得都好值得學習。係啊，你睇下阿葵芳咧喺夜王，大家睇完就知道佢出現嘅篇幅有幾短。我淨係呢個短篇幅，我呢個訪問都仲長過呢一個喺電影裏邊嘅篇幅，就知道即係葵芳係幾多嘢問。咁但係你喺拍攝期間。我哋睇唔到嘅，又有咩難忘嘅小故事咧？係啦，有冇啲譬如你有啲感動啊，或者有啲真係覺得個劇組好溫暖啊咁樣？經常嘅喎，我覺得劇組好溫暖係每日都，我覺得呢個戲最令我感到最大嘅係，好似我哋舞台劇 work 嗰個方法啊，我覺得即係令到我覺得。呢一個電影都唔係咁 harsh， 因為一開始我會覺得電影好快啦，乜嘢都要講，咩都係講錢，即係好快啊！啲鏡頭會嘥菲林啊，喜劇之王嗰啲對白係咧嘥菲林啊，咁樣但係其實大家都好願意去排戲啦，導演都會好安排，即係會好用心同我哋傾，就算我哋係做 background。E.J. Girls 做 background 都好，佢都會分配工作俾我哋。嗱，你呢一度你哋而家係咩嘅心情嘅，你哋需要咁樣去做。即係我覺得唔會令到我哋唔會覺得被 left behind 咯。係啊，唔會冷落咗我哋 E.J. Girls， 就算唔係主演都好。而就算係主演都好，佢哋其實我哋一 cut 機，其實大家都係一齊坐埋一齊傾偈啊。而大家都好想互相了解下對方啊，咁樣。咁我覺得嗰個溫暖唔係無啦啦有一日發生嘅，係第一日入到劇組已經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尊重演員嘅地方。係咯，係啊。咁有冇 E.J. Girls 向你表示，哎呀，我真係羨慕你？
即係你有一啲咁樣嘅篇幅或者咁樣嘅表現嘅機會啊，因為唔係個個 EJ Girls 都有呢啲咁樣嘅。當然可能限於導演佢對佢哋認識，會分配嗰陣時會覺得你做到就俾你，你未必可能你係呢個崗位咁樣，或者未必咁出。我哋 EJ Girls 全部都好 close 嘅，我哋會一齊出去有約會某個人嘅屋企玩啊咁樣。而佢哋又唔會講出嚟，即係佢唔會話我好羨慕你，即係唔係呢一種，而係鼓勵。因為佢哋有某啲人都有留低睇我拍啦，咁我都覺得哇，即係特登留低睇我拍嘅支持啦，喺背後鼓勵嘅。然後都有特登走嚟同我講，我覺得你做得好喎，唔使擔心喎。係咯，好呢啲已經覺得，哎呀，大家都好好啊，即係唔係嗰種明爭暗鬥後宮，唔係宮心計咯，咁多女喎，其實好容易宮心計啊嘛。冇錯。冇喎，係啊。咁日後會唔會諗住即係喺呢個電影圈？雖然而家開戲唔多，但係而家即係都可以篤定葵芳跑咗出嚟啦咁樣。咁多咗機會係順其自然，定係有一個都自己有一個心，就係我想譬如簽一間大公司去專攻電影咁樣。我好想繼續發展啊喺電影方面，因為我發現自己中意呢樣嘢啦，即係中意呢個媒介啦都。咁當然舞台劇我都係好 enjoy 嘅，即係冇閂門嘅，冇閂門。但係既然我開咗第一套，點解唔繼續？我唔想放棄係咯，唔想放棄呢一條路啦。而我自己都想繼續試多啲即係喜劇嘅角色嘅。咁但係當然去到可能儲一定嘅經驗，我亦都好想試一啲講一啲社會人物嘅一啲好正劇嘅角色啊。咁有冇公司已經去密針想將你羅致簽入旗啊？冇。哇！各大公司真係要認住阿 K 啊！好啦，咁我哋今集咧呢一個專訪就差唔多先。咁嚟緊咧，我哋仲會繼續探討阿葵芳蔡慧琪究竟佢點樣入呢個舞台劇嘅圈子，同埋佢過去點樣係中意戲劇嘅呢個元素。好啦，我哋下集再見。中意我哋影片嘅話，希望你哋留言、分享、讚好。最緊要咧係記得可以訂閱我哋浩然正氣。我哋下集再見，拜拜。